師傅你好，傑哥仔你好，大家好啊！大家好啦，師傅，我哋就一連拍咗幾集呢個死亡筆記啦。喂，學唔學到嘢先？咪一定有啦。學到啦，嗰啲網友學到嘢留言啦，支持下啦，學到嘢咁啊，咁我哋又揾多啲啲咁嘅資料翻嚟啊，今集我哋都繼續呢個死亡筆記嘅呢個事件簿啦。死亡筆記事件簿啊嘛，做人好灰啊嘛，做人即係好快學啦，老實講就係咯，即係話走就走啦。咁呢個見到就寫埋啦，腦血管瘤破裂係嘛？哇，係啊，咁呢個都好大年紀咯，50年咯，如果唔死啊70幾咯，不過死嗰時60幾咯，死嗰時都叫勉強過60啦，人生60個古來稀嘛。人生70古來稀，60啊，通常啊，以前嚟講60歲都好大年紀㗎啦，50零歲嗌退休㗎啦，以前嚟講，依家70歲都要做嘢啊，大佬，係先？如果我哋香港政府話林鄭話頭65後生㗎啫，70歲都要做嘢，咁啊冇計㗎啦！而家你話頭你唔做嘢嘅，真係飯都冇得開啊！有啲嘢咁鬼貴係嘛？啱聽到啲專家講，揸住640萬，你退休你都好危險。佢話咁係啊，佢估你82歲命，你揸住600幾萬，82歲命，平均1年，平均1個月你只可以使2萬蚊度。使多你都食出事嘅話頭，係啊！佢條數唔知點計啊！唉，咁如果揸住幾百萬嘅，你可以收息噶嘛？嗬？低息咯，香港就係咯，咁你可以買嗰啲基金啊嗰啲噶嘛？佢個計數方法應該係當你坐食3蚊嗰啲咁嘅。我諗會係啦，係咪先？聽到都好恐怖。係咪先？死啦！我唔係話腎窮啊，我邊有600幾萬啊？咁我咪要做到80都好嘅，有80歲做就起碼都要健康先做到啊嘛，係咪先？得閒同啲網友吹下水啊，開開心心啊，係嘛？咁都 OK 啊嘛，我哋叫做呢啲嚇。好啦，講翻我哋死亡筆記啦，吹完水啊，點啊？死亡筆記啊！一年講咗幾集都係睇啲人點死啊嘛。咁呢個就同前兩集就唔同啊，好三合啊，死咗2次係嘛？呢個就即係就跟翻佢嗰個五行行咯，我哋叫做呢啲嚇。老實講比較易睇啦，成講就比起前兩個啊都難睇嘅。如果你話嗰年死要睇到。係呢個都即係都有根有據嘅呢啲嚇，不過佢就即係點講咯？你問我嘅，佢應該辛亥大運就好危㗎啦。佢係要轉咗上去壬辰啊，跟住喺甲午年啊，咁啊63、64歲啊咁樣就腦血管破裂咯。即係申卯正常最危險啦，但係就褪遲咗幾年去到壬辰，有啲奇怪嘅位啦，係呢個就係啊，有啲奇怪，咁啊係咁噶啦。有陣時即係氣係進係退係易抑陽啊嘛，要加減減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多位命理名家入邊都係得徐樂吳先生批得中自己邊年死啫，其他都唔得。即係加減減係真係正常嘅。因為佢嗰啲氣有進退啊嘛。咁你嗰啲如果佢話頭，如果你陽光嗰啲氣行得急嘅，發生嘅事象會快啊嘛。陰光嘅氣弱嘅，行翻嚟個事象有時會慢啊嘛。咁但係聽到有一派就調翻轉頭啊嘛。如果你係陽光嘅咧，你又會慢1-2年噶嘛。你陰光就會快1-2年噶嘛。咁啊即係佢將即係咯，都隨時隨非都唔好理啦。係總之就我哋計天光地支嘅啫。即係將嗰啲已發生嘅事實啊，咁啊唯有即係記載落嚟啊。咁第時你撞到類近呢啲咁嘅學理啊，咁你自己執生咯。我哋叫做人啊，點可以頓識天地間嘅嘢啦？即係所謂啊，能知3日事就富貴萬千年啦。3分鐘都夠啦。
如果跑埋俾我知3分鐘之後嘅嘢，我都發達啦。3分鐘都夠3分鐘，即係3分鐘我都夠啊。而家世界唔同咗啊！3分鐘夠啦嚇，唉，真係3分鐘啊！3分鐘股價上，我跑發達大佬。係咯嚇，即係喺難之中啦，玩術數嘅始終都係中國文化，希望盡量做到好啲咯嚇，即係唔好俾人話，即係呢啲冇學問嘅學問咯，我哋叫呢啲嚇。咁跟住呢個，首先又要即係請教下師傅啦，點拆解呢個八字原局係點捉用神法咧？咁其實呢個八字就唔難睇嘅，呢個八字即係如果你睇你都睇得到㗎啦，係咪先？你跟8月嘅陽刃格啦，天干三貧，你8月嘅利用財官啦，呢個八字啱唔啱先？黃添一齊去到。係啊，咁你五行冇水嘅，咁冇水你行水運冇問題㗎。如果你問我嘅，咪即係正所謂咪用財之煞咯，可以用財之煞咯。佢麻就麻煩在天干就金木交戰，遇根一合啊爭財，金木交戰，地支辰酉會金，人午會火，天有天戰就地有地戰。庚寅嘅就金克木，月酉嘅金克木，庚午嘅就火克金，係庚辰稍為好啲咯，土生金。即係啲上下左右都唔係好協調啦。係啊，咁呢啲命通常都係即係空死啊，突然間死啊，通常都係。急啲咯嚇。會好急㗎，呢啲八字嚇都係。係突然間啊嘛，對天水所講啊嘛。上下氣協啊，左右情和啊嘛，咁呢啲命先得噶嘛，咁你都唔得做到呢樣嘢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嚇，咁呢個八字又戴頭盔啦，唉，又講多次啦，即係唔係我啲客嚟㗎，講明先嚇。喺書度嚟啊，呢個喺書度嚟嘅嚇，咁書度嚟咧，佢用咗9條柱去解釋佢死亡。用9條柱啊去解釋佢死亡啊呢啲咁各施各法啦，唉。老鼠就係好貓啦嚇。唉，係啦，捉到老鼠就好貓啦。咁呢個八字你問我嘅咪用財之煞咯，陽刃格煞咯。我哋要做，但係佢可惜就天有天戰啊，地有地戰啊咁嗰一類咯。咁佢就辛卯係沖財嘅，遇主反伏人，照計呢啲時候就最危險啦。但係佢咁樣嘅，佢就講喺嗰個癸巳年，咁個人咧就有啲唔舒服，啲面色唔係幾好，咁跟住啲人咧就叫佢睇醫生，咁佢就即係去全身做個 body check 過晒，咁出翻嚟個報告咧一切正常。一切正常，咁一切正常嘅，咁咪放心咯，係咪先？咁有陣時個人啊，即係正所謂傷風感冒熱氣啲，個人都差少少噶嘛。咁一切正常冇嘢咯。咁到咗隔5年嘅，咁突然之間嘅，咁就 L 咗啦。就掛低咗啦，咁就。係啊。腦血管瘤就。跟住死亡報告就話個腦血管破裂，即係突然間破裂咗，咪就即死咯。咁嗰啲係咪叫做腦中風啊？係嘛？佢有2隻㗎嘛，一隻就腦血管閉塞，就係咁呢個叫出血性啦，係啦。成個腦都係血咯。係啊，佢2隻㗎啫嘛，一隻就如果閉塞嗰隻，即刻喺4個鐘頭內打針會救翻條命啊嘛。呢個就唔得噶嘛，呢個爆啊，一爆就冇得醫噶嘛。認知就啲血有壓力嘅會製造咁壓迫你個腦，呢啲就好快走啦，真係A 都唔使 A 㗎呢啲。走嗰時就應該都係63、64嘅咋，即係喺辛卯運轉上壬辰啊，啱1年啊，咁即係話男怕交就女怕脫，一轉上去嘅時候就即刻出事咯。不幸啦，呢啲係嘛？咁即係如果你問嘅，咁我就覺得即係
任神都好窄，好窄㗎，任神都呢啲嚇，因為點解啊？咁你新卯有衝嘅，咁衝陽刃嘅，人回火嘅，咁都已經覺得窄㗎啦，窄窄地㗎啦。你行任神嘅神有再護多次，跟金火兩神交戰，係咪先？跟住你天光我哋叫做話行甲午嘅，咁又係我哋叫做話更加即係比劫分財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你嗰啲木火。正所謂木火唔夠打㗎，咁就冇晒計㗎啦。何知其人兇啊嘛，忌神轉宮啊嘛，咁呢個八字似乎都係因為交戰嘅問題咯。呢啲交戰都係仲要啲用神夠抽啊，最大鑊啦。係啊，佢話天戰猶可恕啊嘛。如果天戰可以咩明路睇得到嘅，咁佢都醒目㗎啦，佢全身 body check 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地戰急如火啊！地戰一嚟再戰嘅時候就即刻出事㗎。咁呢個八字呢兩句説話都用喺佢身上都幾貼切㗎，係咪先？即係中國人智慧咧，明槍易擋嘅暗箭難防。係咯，所以講笑咁講啦，網友留啲言嘅係嘛，咁我哋都好欣賞嘅，鬧還鬧都好欣賞，係咪先？起碼都知道你鬧啊，去改善下啊嘛。做多啲 check 都話一切正常，咁啊真係有啲天意嘅味道咧，都係。係啊，真係天意嘅味道啊！你 body check 完之後話冇晒事，一切正常嘅。咁真係冇辦法啦，我哋叫做即係時辰到咯，時辰到咯，呢啲嚇係嘛？咁所以算命嘅有陣時就要睇下呢啲位咯，我哋叫做。我哋又為網友就做咗總結仔啦，咁咧就記住就先講到咧天戰猶可恕，地戰急如火啊。係啊。咁如果見到呢有啲交戰嘅情況，交戰得嚟仲要用神受傷，好似呢個八字咁咧，咁啊真係要多加小心啦。咁根據呢位人士嘅經驗咧，就睇嚟做一次係唔夠，都要做一次或以上，做得密少少啦。有呢啲事後發生嘅時候，一次就可能不足夠啦，有啲 error 嘅存在。咁啊，要大家最緊要保重身體健康就最緊要啦。啊，佢可能得罪咗 L 先生喎。寫個名落去。係啊。先寫嘅，寫 L 係偵探。L 係偵探啊，死亡筆記啊。寫個名落去。係咯，咁啊，唔知啲網友有冇睇過以前有一套片集啊，《死亡筆記》啊。咁我哋呢啲死亡篇嘅都一路抄呢啲好嘢，介紹下俾大家啦，係。我哋都呢幾集死亡篇，我哋都希望所有死者都係安息嘅，一路好走嘅。係啦，嚇。就大家唔需要太過沉重嘅，需要講少少啦。係。大家見到呢啲事就都祝福下佢哋啦。睇完條片嘅話，都祝唔知有冇死後世界啦。當然祝佢哋開心啦嚇。係咯。登彼岸啊，我哋叫。最緊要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呢條片亦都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希望咁多位網友啊，訂閱、讚好同分享啦。係咯，支持咪1同2咯，係咯，睇下會唔會去多啲，去到20-30個1啊2啊咁咯嚇。係咯。呢條片都到呢度啦，咁多位網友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